大家好，我係阿鵬啊。最近好多香港嘅粉絲私信我，問我喺惠陽大亞灣想揾一個位置好、環境靚、周邊出行又方便，仲要有大嘅社區啊。對面呢，附近呢亦有大嘅商圈或者係好嘅醫院嘅樓盤。今日我帶大家嚟睇下呢個樓盤，叫做瑞熙園。佢號稱離萬達中心最近、生活最方便嘅。咁呢個樓盤係咪真係咁好呢？我哋大家一齊去一探究竟啊！我哋而家嚟到瑞熙園嘅小區入邊，佢個小區咧號稱咧係全個大亞灣最靚嘅園林。我哋一齊去睇下啦，好唔好？佢採用嘅呢種咧5重立體園林，周邊咧種咗好多呢啲棕櫚樹啊，呢啲係碌柚樹，仲有雞蛋花。雞蛋花而家啱啱冒咗芽，佢好快就會開花噶啦。呢個園林真係做得好精緻，而且咧佢啱啱交樓啊，應該係1年都未到，但係咧嗰啲樹木咧已經長到咁大啦。咁佢過幾年之後咧，佢會更加之靚，真係好舒服。而且咧好多園林咧，佢啊會唔會做到呢啲1重、2重、3重啊？你睇下佢啲從矮層嘅呢個蕨類到上邊呢啲啦，高少少嘅呢啲花，到呢啲喬木啊，全部做得好好，好精緻。咁我哋咧右手邊咧嗰邊咧就係佢個泳池，小區個泳池。但係咧因為佢係做咗樹嘅，你擋住咗你睇唔到㗎。呢個園林咧佢做得好方正，啱啱喺成個小區嘅中間，所以睇出嚟咧有啲似嗰個中央公園嗰種感覺啊，好舒服。平時喺呢度散下步啊，老人家帶小朋友喺度散下步咧，好舒服㗎。而且咧佢喺側邊呢度咧，佢做咗呢種慢跑嘅塑膠跑道。如果中意跑步嘅人咧，喺呢度跑下步咧都好舒適㗎。嗱，而家我喺度行緊啦，我覺得呢度咧好香啊，有啲花香。有邊啲花香咧？有啲桂花。頭先我哋見到有桂花啦，有桂花嘅花香，仲有呢啲香樟樹。佢個香樟樹都比較大，啲香樟樹，仲有啲枇杷樹。前你可以睇下，可以去睇一睇前面嗰啲楊梅。佢呢棵楊梅啊，好多果喎！呢棵楊梅，五月份咧楊梅就成熟噶啦，到時過嚟咧就可以摘嗰啲楊梅啦。碌柚樹啊！我哋頭先講過啦，我點解成個小區都有啲香樟味㗎？呢啲香樟樹開咗花啦，啱啱開始，好香啊！呢隻香樟樹，向呢個園林真係好舒服，我自己都好中意。呢邊咧仲有呢隻三角梅，惠州嘅市花三角梅啊。前面咧嗰度咧仲要有一個涼亭，可以喺度休閒咁坐一坐啊。到而家行到中間啦，前面就係我哋小區嘅大門口。過返嚟左手邊啦，呢邊咧有兒童樂園、老人家健身嘅地方，確實好舒服。喺呢個園林，我自己未住呢度啊，我已經對呢個園林已經有感覺啦。我哋而家嚟到86平方個示範單位，呢個戶型咧係一個傳統嘅經典戶型，佢做到3房2廳2衛，戶型做得非常好。咁我哋又喺入門口呢邊講起先。咁入門啦，佢呢個位置係比較闊㗎，闊咗咧，佢會預留咗一個做鞋櫃嘅位置。咁佢呢個鞋櫃咧就唔係好大嘅啫。如果係比起我咧，我係直接會裝到上去㗎啦。咁入到嚟呢邊咧，就會見到廚房、餐廳同埋客廳。呢個佈局咧亦都係好合理嘅，亦都係適合我哋傳統嘅習慣㗎。咁我哋先睇廚房先，好唔好？廚房入嚟啦，呢度咧又預留咗一個好大嘅冰箱位置俾你哋。咁呢邊咧，櫥櫃呢啲咧都做得好好㗎。空間比較好，而且佢 L 型嘅廚房咧，佢用起上嚟會比較方便。咁呢邊啦，佢最好嘅嘢咧就係呢邊佢預留咗一個個陽台俾我哋。
有啲雜物啊，有啲嘢咧用唔晒咧，可以直接放出去。咁睇完個廚房啦，我哋可以睇下佢個餐廳。呢個咧會做得細啲，其實咁大個位置咧，擺個6人桌啊、4人桌咧，足夠空間㗎。過翻嚟呢邊啦，客廳中規中矩，但係咧呢邊咧陽台會比較闊、比較大，大家可以出嚟感受一下。望過去，頭先我哋亦都講過啦，呢個咧就係成個大亞灣最好嘅中學——大亞灣一中。佢呢度係學區房嚟㗎。所以呢個咧非常吸引，特別咧本地嘅年輕人啊，對呢個咧係比較注意㗎。咁我哋個各位朋友、香港朋友咧，到時轉手啊、賣啊，呢啲咧亦都係一個考慮嘅標誌之一。咁呢邊係我哋嘅洗手間，3段式嘅洗手間，乾濕分離，全部做好晒啦。而且洗手間咧帶一個窗㗎。呢邊啊有個房間都比較大，呢個房間。而且全部係落地窗，好好用。呢邊咧幫你做埋衣櫃，做完咗咧有咁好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唔錯㗎。呢度啦有一個270度採光嘅房間，通風採光，呢啲房間冇得講㗎啦，好好用。過翻嚟啦，主人房咧係一個獨立嘅套廁洗手間，86平方做到2個洗手間，非常好。而且咧，佢呢個戶型全部都係名廚名衛㗎，3段式洗手間非常之好用。房間做埋一個咁大嘅衣櫃，呢個衣櫃咧有60公分㗎，標準衣櫃嚟㗎。而且佢全部都係落地玻璃窗，帶一個飄台，好好用。兩公婆瞓喺度都睇到出邊嘅景觀啦。而且樓間距咧非常好，但係咧呢個戶型咧亦都有佢嘅不足之處啊。如果大家咧對呢啲聲音啊，或者比較敏感嘅，或者對學校比較敏感嘅咧，可能咧就係唔係好適合啦。但係如果你話對小朋友啊、讀書啊呢啲考慮嘅咧，呢個係唔錯㗎。咁我哋一齊而家過去，我哋睇埋另一個戶型啦，好唔好？呢個係3房，嗰邊咧係做到4房或者5房嘅，可以做到。呢兩邊咧係兩個小戶型嘅，呢個係86，呢個100方嘅。出得嚟，前面兩個小戶型兩梯出得嚟，兩個小嘅，呢兩邊大嘅。呢個咧係125平方做到5房呢個積。頭先呢個啦，我哋入嚟睇睇啦。我哋講個問題咧，佢呢度全部已經改咗啦，太貴，做到上頂。放雜物嘅，而且前面留嘅空間係好大㗎。先睇下我哋第一間房間先，270度採光嘅陽光房。佢呢個咧入嚟啊，餐客廳，佢呢個咧就雙陽台㗎啦。呢個戶型我哋自己都好中意㗎，雙陽台。先睇下我哋個餐廳呢邊好唔好？餐廳呢邊6人位8人嘅都可以。餐廳出去咧，係對住呢邊有個大陽台。遲出去睇下，景觀好靚㗎。過嚟呢邊就廚房啦 ，L 型嘅廚房，戶型大咗，放嘅空間啊，各方面都會大咗。你睇星盤都係2個嘅，係咪？呢個窗亦都大咗，採光好靚，自然採光。包括呢邊預留嘅冰箱位都大咗好多。過翻嚟呢邊啦，客廳。客廳佢個園林景觀係好靚㗎，又喺園頭先我哋都拍過啦。最大嘅賣點就係園林綠化特別靚。我咁講啊，佢呢個園林啊，時下冇乜幾個樓盤可以做得咁靚㗎，舒唔舒服啊？睇完呢邊呢邊動區，我哋去睇翻我哋嘅房間，去翻我哋嘅休息區睇睇。佢呢個咧有啲長呢個係有少少浪費實事求是我哋。呢邊咧係大間房，佢呢個房間亦都好大，呢個房間大概有11個平方，好好用。我哋嚟到而家叫做第3間房啦。你可以做長輩房又好，乜都好。你睇啲房間，佢唔細㗎，佢每一個房間。雖然話125平方做5房，
而且啲房間咧比好多都大。睇翻我哋嘅公共衛生間，有自然採光3段式嘅洗手間，全部乾濕分離，好好用。呢個啦，呢個房間咧會細少少，9個平方左右，做一個小朋友房。但呢個房間我覺得空間已經足夠啦。睇翻主人房啊，主人房帶獨立嘅套廁，而且洗手間係會好大㗎。呢個洗手間同出邊嘅公共衛生間係差唔多㗎。睇翻我哋呢邊嘅主人房啦，佢亦都係做埋有一排入牆櫃，全景嘅玻璃窗，全部都係帶飄台嘅，好好用。如果大家咧對呢個戶型中意嘅咧，可以聯繫用我哋，歡迎大家。我哋頭先睇咗2個示範單位，我哋而家嚟到佢交標嚇，呢個交標咧係細房嚟㗎。我哋亦都係從門口開始，咁入門啦。呢邊呢個門咧，哇手痛啊，都好厚呢個門。佢配有4重密碼鎖、指紋、密碼、鎖匙、拍卡。到時朋友過嚟發個密碼俾佢就可以啦。呢邊咧我哋樣板房咧係做咗個鞋櫃㗎，但係我哋呢邊咧就冇嘅，交標係冇嘅，記得嚇。咁我哋又翻嚟啦，呢邊到廚房啦。廚房呢度門唔錯㗎，呢個吊門好順滑啊！呢個吊門，跟住櫥櫃全部做好晒㗎啦。呢邊洗手盤，我哋嘅星盤箭牌嘅星盤，呢個3件套、抽油煙機、爐頭，仲有我哋個消毒櫃，佢都係採用一線品牌老闆㗎，做得真係唔錯。所有嘅牆咧，呢啲咧都係瓷磚直接上到頂㗎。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好清潔㗎，特別怕清潔嘅人，好似我呢啲懶嘅咧就好好。佢上邊鋁塑板嚟㗎，呢個就亦都比較做得細啲我都比較中意睇翻我哋嘅客廳客廳從上面睇上嚟先好冇？所有嘅石膏線幫你做咗啦，做咗石膏線都唔錯㗎呢個。落翻去我哋嘅地磚呢邊，採用80×80嘅地磚，呢個灰色咧就比較好打理。而且咧，佢幫你做埋呢個尾縫呢個真係幾好噶。包括地角線做咗，隔離呢邊空調位預留好咗噶啦。上邊仲有我哋嘅吊燈啲燈都做埋晒。基本上咧，你買家私電器就可以噶啦。包括我哋嘅電視插座咧，全部預留好晒噶啦。呢個咧做得比較細啲，而且佢有咁多個插座，呢個唔錯。呢個出翻嚟陽台陽台呢邊我哋嘅水龍頭開關啲水位全部預好晒啦。呢邊咧雙層玻璃嘅護欄，呢邊咧啲瓷磚都鋪咗啦，係襯色嘅，裏外襯色。但係呢啲瓷磚咧相對嚟講就細咗少少我哋跟住入去睇翻我哋嘅房間同埋洗手間啦，好唔好？先入去睇我哋嘅房間啦。房間佢配有呢個木紋地板呢個複合木地板嚟㗎，顏色咧比較典雅啲唔錯。配翻呢個門，啱啱咧係襯翻佢㗎。同樣咧呢啲石膏線燈都預留好晒㗎啦，包括空調位全部有齊晒。睇翻嚟我哋嘅公共衛生間公衛呢個洗手盤同埋佢啲櫃呢啲全部做好晒㗎啦。箭牌嘅衛浴、淋浴間做埋晒，預留好個窗又好啦，做咗啦。全部咧呢邊咧係呢啲拋光磚直接上牆嘅，上面係鋁塑板全部幫你做好晒。呢啲就比較方便啲。同樣呢邊咧有2個房間，其實都一樣噶啦。呢個270度嘅，呢個咧係可以做個小朋友房，房間基本一樣。我哋睇翻個主人房嘅洗手間啦，好冇？佢房間呢邊馬桶、淋浴門同埋我哋嘅洗手盤鏡櫃都係一樣做好晒噶啦。呢一個咧飄台咧，佢就可以打咗噶，飄台可以唔用噶。打咗佢之後咧，呢個空間會更加之好，而且咧落地玻璃咧可以直接落到去，更加之實用。對呢個戶型點樣
我覺得呢個交樓標準咧，雖然係簡單少少，但係亦都做得好典雅，好用。我哋而家嚟到瑞希園嘅銷售中心，我哋先睇下嗰個模型沙盤先啦。成個樓盤我哋嘅位置喺呢度啊。成個樓盤咧採用呢種圍合式嘅佈局，由10棟樓組成啊。中間咧係做咗園林綠化㗎，非常之好用。而家賣緊係7棟同埋8棟啊，7、8棟。呢邊咧佢採用呢啲蝴蝶形嘅設計，2梯4伙，亦都係時下最流行㗎。咁面積咧有幾個戶型㗎，有86平方嘅3房2廳2衛。仲有一個125平方同埋130平方嘅5房2廳2衛。呢度嘅戶型實用率係非常之高㗎，贈信率好大，基本上咧去到95%㗎，非常之好用。而且成個瑞希園頭先我哋都講過啦，呢度咧係大亞灣嘅最核心嘅位置。點樣核心法咧？我哋可以過嚟睇下。而家我哋嘅位置喺呢度，瑞希園嗰度。瑞希園嘅位置就喺大亞灣嘅中心位置，對面400米唔到，係14萬平方米嘅萬達廣場。惠陽大亞灣嘅商業中心就喺呢度。萬達廣場後邊西區一小，當地最好嘅小學。咁過返嚟呢邊啦，大概1公里唔到，益田假日購物廣場，好大嘅 shopping mall 嚟㗎。咁佢對面咧就係華美達酒店5星級嘅酒店，行過去2公里唔到，吳悅廣場，非常之方便。所有嘅大 shopping mall 都喺呢個片區啦。咁我哋睇翻呢邊啊，西邊呢邊隔離咧就係大亞灣兒童公園啦。門前有條隴海2路，隴海2路一直過去大概6公里咧，就到咗深圳坪山啦。而且你喺門口坐公交車266號，可以直接去到呢邊嘅沙田地鐵站，直通深圳所有嘅地方，非常之方便。咁佢南面直接過去咧，就去到澳頭海邊啦，買海鮮啊、食飯啊，非常之方便。咁佢門口呢度啦，就係大亞灣第一中學，當地最好嘅初中。對面呢邊啦，有博雅培文，呢個學校比較出名㗎。咁我哋去翻呢個東面啦，東面呢邊咧有2個裝飾城，包括賣建材嘅惠豐城同埋華南建材市場，呢2個都係當地最大㗎。咁繼續往東面走，大概係3公里左右咧，有附近最好嘅醫院，中山大學附屬第一醫院、維亞醫院。所以呢個樓盤佢個位置地段擺喺呢度，佢適合全齡段嘅人老幼同埋我哋嘅呢啲年紀嘅30、40歲嘅人都適合買呢個樓盤㗎。而且我哋咧而家咧呢邊咧新房咧送3年嘅物業管理費。如果大家咧有任何問題歡迎留言訂閱我哋。